嗱咁啊，詠春一個叫做反擒拿就聞名遐邇噶啦。所以擒拿係咩意思咧？擒拿咧就係指唔用器械，即係唔用繩啊，唔用手鐐啊，唔用皮帶，唔用其他嘢，將你嘅人捆綁住咁意思。反擒拿嘅意思啊，即係無論用咩手段好啊，你點樣綁點捉點剩咧，我哋做唔到嘅。有時仲反而係俾我擒翻轉頭嘅，咁啊叫做反擒拿啦。嗱，好似頭一手，佢一揸住鎖住我個腕，鎖住我手教，即係按道理咧，你一般人嚟講，我冇練過嘅話，就好難解脫嘅。因為點解？我喐佢又撳低，我喐佢又撳低，我喐我壓我越壓越低，我手好容易斷嘅。咁啊，詠春咧就由於個手腕同埋手踭比較靈，所以佢完全可以好少嘅動作喺對方未發覺之前，我已經做咗嘢啦。舉個例，你扎緊我，嗱，我一縮個手踭，跟住個人就逼佢埋去，一縮手踭逼佢埋去，跟住一起一扎，咁佢想擒我個反而俾我整跌咗。咁呢啲係詠春嘅巧妙之處啦。